大家好啊！今次我係同幾個朋友去呢個旺角打冷啊。我覺得餐廳嘅食物都非常之好啊，包括呢個滷水燒鵝同埋鰻魚等等，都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呢一間餐廳叫做明記潮館，地點係位於旺角砵蘭街180號商場3樓，入口都有啲難揾㗎。我今次去係平日星期四 book 咗7.35位嘅。見到入座率都唔低，差唔多都全部滿座。個 menu 除咗有啲潮州嘢食之外，仲有唔少嘅海鮮，更加係有翅食添。其實2年前我都嚟過呢間菜館噶啦，上次食我哋得2個人食，今次係比較多人啲食，所以可以揀嘅種類更加多。啲餸嘅價錢都係中價嘅，要100幾200蚊一碟。另外呢度仲有啲推介喎，包括呢個奄仔蟹啦，同埋呢個聖子王。呢個 menu 就見到一啲套餐啦，另一個 menu 就見到一啲孖寶套餐，價錢係由380去到498。呢度仲有個優惠，若果你嗌嘅餸超過300蚊，同埋9點前入座呢，就可以200蚊要個煲仔花甲或者係滷水雜錦拼盤。我哋嗌咗2個孖寶同埋8蚊優惠嘅雜錦拼盤。坐低其實都有啲前菜試下嘅，花生同埋呢啲類似鹹菜嘅嘢都幾開胃下嘅。首先嚟嘅就係韭菜豬紅同埋潮州凍烏頭，呢一碟就係8蚊雞嘅滷水拼盤啦，見到又唔細碟喎。我哋首先試下個烏頭先，烏頭都好大條喎。見到啲肉都好易咁樣就夾到出嚟，味道方面我就覺得都 OK 嘅，啲肉都好新鮮嘅。煮呢個豬紅都好食喎，辣辣地又唔係好大陣腥味，啲韭菜又係冇渣嘅。呢個滷水拼盤都有相當多唔同嘅料喎，譬如鵝腸啦，一啲肥豬肉啦，紅色嘅腸同埋芽菜咁樣。試下呢個肥豬肉啦。肥豬肉都好香，啲豬肉味，鵝腸度望落去都好乾淨嘅，食落去都覺得好爽脆嘅，而且滷水汁嘅鹹度適中，唔會過鹹，十分之好食。呢個熊仔凍檸茶都非常之靚啊，十分之適合打卡啊，而且十分之大杯添。另外呢，佢個茶底都非常之濃厚嘅。食咗啲濃味嘅豬紅同埋滷水拼盤之後，飲呢一個檸檬茶就非常之適合啦。跟住嚟咗個龍蝦伊麵，呢個係孖寶嘅其中一個餸嚟嘅。見到佢嗰個上湯伊麵都非常之靚嘅。我哋5個人，每一個人都起碼食到1嚿龍蝦嘅。龍蝦嘅肉都好彈牙爽口，而且個上湯非常之夠味。估唔到打冷食呢個龍蝦伊麵都有相當嘅驚喜啊！嚟得食打冷滷水鵝梗係唔少得㗎啦。呢碟嘅滷水鵝賣相唔錯，而且見唔到任何嘅肥嘅脂肪，已經多晒啦。同之前嘅滷水拼盤一樣啦，個滷水汁嘅甜度同埋鹹度都係恰到好處嘅。呢碟滷水鵝一樣都係咁好食。呢碟豉汁蒸白鱔。見到啲白鱔都好大嚿嘅，而且仲立立令添，上高落咗唔少嘅豆豉，非常之惹味。我食落去嘅時候就覺得呢條鱔好新鮮，同埋都唔係好多骨嘅啫喎。我覺得呢個鱔非常之值得推介。我哋仲嗌咗個菜係馬拉盞通菜鮮魷，啲蔥菜都炒得好嫩，而且上高滲咗少少嘅馬拉盞，增加咗啲鹹香味。可能大家唔知咩叫馬拉盞，馬拉盞唔係一啲細嘅蝦，加咗鹽醃製，所以啲味有少少似鹹魚咁嘅。所以馬拉盞係一啲類似發酵海鮮嘅醬料嚟嘅，搭配通菜嚟炒係非常之吻合嘅。個鮮魷亦都炒得非常之好啊，唔韌，亦都食得出好新鮮。呢一餐我哋總共食咗1669蚊，我哋5個人食。即係平均每人334蚊，價錢都算係中等嘅。食物質素方面都非常不容置疑，係屬於非常之優質。
喺潮州食物方面，譬如好似鹵水鵝、鹵水拼盤同埋呢個凍烏頭都係非常之好食嘅。而上湯龍蝦伊麵同埋豉汁升大鱔，我都估唔到喺潮州菜館裏邊都做得咁出色。價錢方面300幾蚊一位就係偏貴啲嘅，不過咁嘅食物質素呢個價錢都可以接受嘅。餐廳要改善嘅地方就可能喺個洗手間度啦，我覺得個洗手間有啲污糟。最後希望大家幫忙 Like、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我哋剛剛超越1000訂閱，希望大家繼續鼎力支持，盡快突破埋2000訂閱。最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次再見。